好多照顧者佢哋會覺得我有我感受緊一啲好辛苦嘅 feeling，但係我唔敢講出嚟，或者我覺得我唔應該講出嚟，因為好似好衰咁。當你嘅人生就係不停只可以好似搭咗一架只可以向前行嘅 train 嘅時候，你係冇得向後啦已經。即係我對得住我自己嘅時候，我就唔需要你出面嘅標籤。我哋今日咧真係好榮幸咧，可以邀請到 JW 咧嚟到我哋中心啦，同我哋咧做一個訪問咁樣。大家可能都會覺得JW 點解會喺利民會出現咧？咁其實正正咧就係因為 JW 最近咧有首派台歌叫照顧者，而我哋機構咧都正正有個照顧者嘅服務。咁所以我哋就膽粗粗啦，咁睇下咧 JW 咧可唔可以上嚟同我哋咧傾下照顧者背後嘅一啲故事咁樣嘅，係啦。有一樣嘢覺得好有趣嘅，就係我最近喺度睇翻一啲嘅 JW 嘅訪問啦，咁你有提過就話其實有啲咩想試就去做，唔問咧一定冇機會 ，at least you try，at least you ask。如果唔係咧，就一定冇機會。咁咧，我哋就即係今次亦都係好膽粗粗咁樣去問啦。其實咧，坦白説，冇諗過會成功嘅。係啦，當日收到個 IG message 咧，我係勁開心，然之後就即刻 send 曬俾我啲同事咁樣啦。係啦，咁我覺得係原來有問咗，真係有啲機會嘅喎。我都先好簡單咁介紹下我哋機構啊。咁我哋機構咧就係其中一個服務就照顧者啦。頭先都講過，咁我哋利民會咧其實就係一個專係做精神康復服務嘅一個機構。咁都已經其實喺香港42年嘅歷史。咁當中就有8個唔同嘅機構啦，包括今日嚟到嘅 ICCMW 就係一個社區嘅中心啦。另外我哋仲有5間宿舍同埋間工場嘅咁樣。咁講起精神健康啦，咁其實即係香港人都好大壓力㗎嘛，係咪啊？係啊，JW 你譬如平時你有冇對於精神健康都有冇你點樣抒壓嘅方法，或者點樣關顧自己嘅一啲情緒咧？我覺得而家嘅我咧係好注重，即係真係要自己開心咯。咁所以好多覺得已經 feel 到有少少負面嘅嘢咧，我就會擺一個比較遠啲嘅距離咯。所以因為我覺得自己嘅開心同埋嗰個嘅 peace 咧係好珍貴嘅，所以如果你覺得有啲人可能個負面成日都好負面嘅，成日都想好似掹你落去咁樣咧，係啦，咁你就需要可能要保持一段嘅距離咯。同埋即係我覺得係即係生活當然有佢嘅辛苦啦，有好多都會即係好多人每人嘅生命入面都有佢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咁樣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真係要揾到個平衡點咯，即係可能要做自己會令到自己開心嘅嘢，即係譬如話我去散步會令到我開心嘅，我去做個按摩會令到我開心嘅，或者我去下沙灘見到個海我會好開心，咁就即係要揾一啲知道自己開心嘅，咁就去做多啲咯，係啊，即係點都要攝啲時間去做。即係 me time 都好緊要。其實即 JW 今年出道都16年啦，回顧翻過往嘅一啲經歷，就係譬如一出道好快就攞咗好多獎，跟住開埋紅館演唱會，真係一啲好 impressive 嘅一啲經歷。咁但係我相信可能呢16年嚟咧，都除咗 ups 咧，都一定有 downs 嘅。係啊，咁我估16年呢個 period 咧，其實對於照顧者嚟講咧，其實都係好 similar 嘅。佢好多人都係真係十幾年咁照顧，即係做呢個 role。咁你覺得呢一個點樣去 go through 呢啲 hardship？ 有時可能係有啲 hardship 嘅話，你點樣去面對呢啲 ups and downs？即係我覺得我嘅 hardship 可能同照顧者嗰個嘅 hardship 又唔一樣，即係喺我入行呢一段嘅 hardship 啦。咁如果我要 comment on 我點樣去克服我嘅 hardship in 我呢一個 career， 其實係好難㗎，真係，即係其實可能到而家我都仲面對緊呢樣問題，即係譬如話，好似你咁講，即係可能香港人好多壓力啊嘛，咁可能好多人就係喺邊度抒發咧，就係網上面抒發，所以網上面係可能係好多好負面嘅 energy 喺度㗎，因為啲人就會覺得，我唔開心，我要令到其他人都唔開心。咁總之佢手望見啲咩嘢佢唔中意嘅啦，佢就打，佢就要攻擊你咁樣。冇需要負責。係啦，唔使負責任地攻擊所有人咁樣。咁所以喺即係呢樣嘢，我自己都係要好好咁樣去平衡一下我自己嘅，你唔好睇咁多咯。同埋就係即係我覺得我係永遠都會好感恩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好緊要。即係有任何嘢一啲好嘅事發生，你將佢放大佢，你就會覺得好感恩呢樣嘢發生咗喺我身上。咁你就會覺得其實
我都係一個好 lucky 同埋好 blessed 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就算可能譬如話我拍一首歌，呢首歌可能個成績麻麻地喎，咁但係我會諗嘅就係，我起碼我出咗呢首歌，可能某一啲人真係好中意嘅，我亦都做緊一啲我自己喜歡嘅事，咁所以即係總之你一定要去揾一啲正面嘅嘢去諗咯，然之後放大佢咯。因為我睇你嘅 interview 啦，即係最近因為要 interview 你，我哋都做好多功課。其實我覺得好欣賞你有個 mentality 係咧，我見你其實好多過往嘅一啲回答咧，你好少話你會 regret 一啲嘢嘅。你好多時你嘅回答都我 take it as a lesson learned，或者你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就話保持一種好 grateful 嘅心情。你覺得係咪就係呢啲想法同埋呢啲 ideas 讓你係縱使可能真係有唔同嘅 challenges，你都可以好順利咁，都唔可以話順利，即係好 ease into it 啦？你覺得係咪？因為我覺得咧，即係你問有冇一啲真係好大嘅會後悔嘅嘢？我覺得如果你要我真係要去諗嘅，實有㗎。但係當你嘅人生就係不停只可以好似搭咗一架只可以向前行嘅 train 嘅時候，你係冇得向後啦已經。咁如果你永遠就係喺個腦入面塞住諗，咦點解我冇做好啲？咦點解我嗰度點樣？你係即係你成個人係拖巴緊你自己，係啊！但係你架車係向前行緊啊嘛，所以我覺得永遠你只可以向前諗咯，點樣可以做好啲？或者如果我點樣 prepare 我自己，如果個機會嚟嘅時候，我點樣可以把握？即係永遠要諗前面咯，即係後面發生咗嘅嘢就唔好諗咯。態度好好，係都即係唔單單淨係適合俾照顧者啦，我覺得對所有人都係。有時諗得太多以往嘅嘢，其實都未必有好處，反而我哋都向前行咯。有啲嘢控制唔到，你都冇辦法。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嘢一定要去檢討嘅。即係我覺得你做錯咗一啲嘢，或者你覺得有啲嘢真係要可以更好嘅，可能真係做錯咗，咁你就要去檢討下咯。即係我有啲咩可以做得更好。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需要嘅，即係唔好發生咗算啦，由得佢就走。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去 self reflect 都係一樣好緊要嘅嘢咯。今年就出咗3首新歌啦，咁而即係一路以嚟嗰個嘅進展就係由可能一啲嘅愛情啊，去講多咗一啲嘅內在嘅一啲治癒。我又想問下 JW， 其實點解會有即係喺選題方面點解會有一啲咁樣嘅轉變呢？咁同埋即係照顧者呢個題材對你嚟講有冇啲咩特別嘅意義？會唔會係都想用自己一啲嘅影響力去做到一啲嘅public awareness 嘅工作呢？即係啱啱出道嘅時候，其實好多嘢自己都唔識嘅，即係都係一張白紙咁樣。咁所以當初嘅我可能對歌詞上面冇乜啲咩 input 嘅，講真，即係所以嗰陣時都仲係學緊嘢，即係中文詞可能嗰陣時都唔係，因為細個嘅時候媽咪爹哋喺屋企成日聽英文歌，咁所以廣東話中文詞歌詞其實真係唔成日可以接觸到咯。所以啱啱入行嘅時候都係學下先，即係究竟係點樣樣嘅咧咁到再轉唔同嘅公司啦，再接觸唔同嘅作詞人嘅時候，咁你就覺得可以好似將自己發生過嘅嘢擺入啲歌詞度咯喎，即係好似當你自己都經歷過一啲嘢嘅時候，唱出嚟個感覺又會唔一樣喎。去到今年點解會有照顧者呢個話題？我覺得係可能首先自己嘅一啲經歷啦，同埋身邊太多朋友可能都係經歷緊呢一樣嘢。咁係我覺得係個 melody inspire 到我嘅，係啦，個 melody 雖然個 melody 都係自己寫嘅，個嘢都係緣分嚟㗎。咁啱啲嘢個感覺嚟咗，就覺得係要寫呢個題材咯，係啦。而都真係好貼合而家社會嘅大眾，尤其是政府都唔同嘅 policy 都講緊啦，照顧者係啦，提倡照顧者嘅服務要點樣加多啲資源啊，點樣去關顧啊咁樣。咁講開又講啦，即係作為一個公眾人物咧，其實大家都或者覺得可能公眾人物就一定係好光鮮亮麗嘅，或者係可能無憂無慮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呢啲咧，
都有或許係一啲社會俾你嘅一啲 labels，或者對你有啲 assumptions，或者對你有啲 expectation 咁樣。咁正如其實照顧者都一樣嘅，就係可能大家都 expect 佢哋啊，你一定係要好 attentive，你一定係要 no complaints，你一定係要 this and that 咁樣。咁譬如你自己過往咁多年，有冇曾經覺得啊有啲 labels 或者有啲 tags 啦，係讓到你覺得好 restricted，或者讓你都冇得做自己？係好 frustrating 嘅一件事嚟嘅。咁當初點解我覺得好猛整，係因為我覺得我當時我唔可以去 defend 咗自己。咁 recently 啦，咁我去 defend 咗我自己之後，我就覺得哇，我簡直係好似係啊，即係我覺得 I'm free， 即係我已經 I'm free，我已經唔需要去理會任何嘅標籤，因為如果你對我有呢個標籤，只係因為你自己嘅分析能力有問題。我覺得呢個係你嘅分析能力有問題，而唔係我嘅問題啦，已經。所以 I'm fine， 即係我冇俾任何嘢去綁住我啦，已經。因為我繼續我自己嘅生活，我繼續做我覺得係啱嘅事，我又冇對唔住任何人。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覺得，即係我對得住我自己嘅時候，我就唔需要你出面嘅標籤。呢份內心嘅強大啊，係啊，呢個內係啊係啊 core 好高，係啊，但係你覺得你係大約幾時你覺得啊，我得到呢樣嘢 ？When I defended myself。I see。係啊，即係我覺得係當，因為有時你塞住咗喺度嘅時候，你就覺得點解人哋咁樣睇我，但係我又冇為自己講一啲嘢啊。咁但係當我講咗之後，係舒服晒㗎，真係。即係譬如話之前我冇講嘅時候，我直情覺得嗰啲標籤或者嗰啲負面嘅 comments 係好似海嘯咁樣。我直情係覺得我覺得我自己係會drown 啊。但係當我講完出嚟嘅時候，我直情覺得我自己已經帶晒盔甲、帶晒潛水衣，已經準備要游上嚟啦。即係嗰個分別係咁大咯。係啊，即係 drowning and swimming 嘅分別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個最大嘅分別咯。有啲重生嘅感覺。係㗎，而其實嗰一步係好難做㗎。即係嗰一步你踏出嗰一步，可能你係需要好大嘅勇氣。你可能踏出嗰一步會俾好多人再繼續鬧，或者俾一批新嘅人鬧，或者俾被影響嘅人鬧。咁但係我覺得行呢一步係為自己嘅。而有時喺人生入面，因為我以前就係成日幫外面嘅人諗，冇為自己去做一啲嘢。咁但係而家呢一步，我覺得係為自己嘅咁樣咯。咁而我覺得我係冇後悔咯，因為我係真係重生。咁我突然間就令我 click 到少少，真係好 match with 照顧者呢個 feel，真係大家都真係 selfless 咁樣去奉獻好多嘢，但係 and then 就可能 neglect 咗自己嘅 needs 咁，咁就非常多謝你呢首歌啊，都可以俾我哋照顧者知道就係我唔係單單得一個照顧嘅身份，我都仲可以有其他嘅身份，我都要為自己諗多啲，或者係relax 下啦，放鬆多啲自己啦。個人都有好多嘅 identity 啊，譬如JW 你係有歌手啦，又拍過劇啦，做演員啦，同埋又係人哋個女啦，又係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角色身份啦。咁照顧者又係啦，即係好多時都係 perform 咗一個照顧嘅角色啊。咁你好似JW你咁樣啦，有冇因為即係一個作為公眾人物嘅身份放棄咗某一啲嘢？我覺得我冇嘅，係啊，因為即係我身邊好多嘅朋友，因為都係由我細個到而家都仲係我身邊嘅朋友嚟嘅，佢哋成日都會覺得我係唔似喺呢一個圈入面嘅，即係佢哋唔覺得我似係一個藝人咯。咁我覺得係因為我成日都係會同屋企人一齊，我成日都同我啲 friend 一齊，咁變咗或者我唔係好多呢個圈入面嘅 friend， 係所以我冇咯，因為我覺得係我永遠都係 surround myself with 我愛嘅人，咁譬如話我係覺得屋企人好緊要嘅，我係覺得我嘅好朋友好重要嘅，我亦都覺得我嘅 career 都好重要嘅，所以我永遠我個 balance 係攞得好好咯，因為我覺得所有嘢我都一定要做到咯，係。所以
嗰種 support 或者嗰種可以 stay true 嘅嗰種力量，其實係來自身邊嘅 support network。係啦，咁所以其實有時，但係好多時我哋嘅照顧者咧，坦白講，可能佢真係全心全意咁樣去照顧咗一個人嘅時候咧，佢好多嘢都真係放低咗，甚至乎冇 don't have time 去做任何嘢咁樣。咁所以就講起時間啦，就係你喺其他訪問入面咧，我記得你講嘅就你自從大學開始咧，你就一路都係 non-stop 係咁做咗咁多年。咁其實同我哋照顧者咧都好相似，因為佢哋有啲人可能要返 full time job，但係放咗工返到屋企又係另一個 non-stop 24/7嘅一個 carer 嘅 job 咁樣。咁而家但係我哋個社會咧好多時都聚焦 focus 咗係一啲需要被照顧嘅人，咁就讓到即係可能 neglect 咗嗰啲照顧者嘅壓力啦。咁喺你錄呢首歌之前，你對照顧者你覺得你當時可能對佢哋係有冇啲咩想法啊，或者覺得照顧者係一個點樣嘅一回事？而錄完首歌啦，即係出咗歌1個月已經1.4 million 嘅播放量，咁樣可能就聽到啲 feedback 咁樣，又有冇啲改變個想法？冇啊，因為我都覺得喺社會上面應該真係好多人都有呢一個感受，但係未必會講出嚟咯。因為可能好多照顧者佢哋會覺得我有呢一個，我感受緊一啲好辛苦嘅 feeling， 但係我唔敢講出嚟，或者我覺得我唔應該講出嚟，因為好似好衰咁。咁但係當可能我唱咗呢一首歌出嚟嘅時候，而好多人係覺得即係我呢一個感受原來係 valid 㗎，除咗我之外，仲其他人都會係咁諗，而我唔係錯嘅，有呢一個感受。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好重要，即係我覺得患者當然係佢哋有 going through 佢，但係即係我覺得個照顧者你感受嘅嘢都係 valid 㗎咯。係啊，即係你都係好重要㗎，所以即係呢首歌我係想送俾佢哋，因為我覺得我好想俾你哋知道，你哋都係值得被愛嘅，你哋都值得有個 spotlight 係喺你度㗎。你亦都係一個好忍得嘅人嚟嘅，即係我睇咗你一啲嘅訪問啊，了解咗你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有時即係容忍都有限度噶嘛。對我嚟講，可能真係忍無可忍嘅時候都會爆㗎。咁我想問下 JW 啊，即係你有冇曾經都試過有啲情況你都去到一個我都忍無可忍，但係其實你唔知，然後自己 burn out 咗嘅一個狀態？會有㗎，即係可能有段時間，可能even 我身邊嘅朋友都會覺得不停咁樣俾一啲唔同嘅意見我嘅。咁但係其實你知啦，有時當嗰個當局者嘅話就係迷㗎啦嘛。咁有時你身邊嘅人點講都好，其實你會唔聽，或者反而你仲會疏遠咗你自己添，因為你覺得我唔想再聽到嗰啲嘢啦，我唔想再聽到你哋俾我嘅意見，因為嗰啲意見你估我唔知咩咁樣啦，即係類似係咁，你明唔明啊？但係即係我未做到啊嘛，或者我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咁所以我覺得 burn out 嗰樣嘢可能就係有時會連自己都呃埋咯，即係覺得冇嘢㗎咁樣，不停就係冇嘢㗎咁樣。咁可能當你覺得自己都呃埋，跟住你就開始同你自己真係錫自己嘅朋友疏遠埋添，咁樣呢一個 situation 係會發生嘅。咁我覺得照顧者可能都有呢一個，即係有呢一樣嘢發生，因為你又唔敢講，或者身邊嘅人都同你講，你咁辛苦做咩？咁我鬼唔知辛苦咩？咁但係我都要㗎，咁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個感受，即係咁你唔想再聽啦，你咪又疏遠自己咯，即係覺得你都唔明我咁樣，即係有好多咁樣嘅situation 發生，咁所以係會㗎，其實絕對會嘅，因為好多照顧者咧，好多時都係身邊有好多人唔同人俾意見，你應該咁做，你應該咁做，但係好似你 JW 你咁講，我鬼唔知咩，所以我都知，但係我真係唔知點樣做。係啊，即係意見係個個都有嘅，好似免費嘅送俾你，但係真係做嘅時候同你俾個意見係兩樣嘢嚟㗎嘛，所以即係有時唔係話唔俾意見，但係真係幫到我嘅可能唔係淨係講咯。行動咯，可能要。我哋同一個大學咧有少少研究，佢就發現咧，其實入咗個中學嗰度，咁啊問咗啲中學生咧，有幾多人覺得自己係有少少可能情緒有少少問題嘅，即係或者需要attentiveness 啦咁樣，咁佢就話大約70%，咁咧就我 wish 個70%咧，佢就再問啦，咁有幾多人會主動求助？你估下有幾多人話會主動求助？求助嘅意思係咩？即係佢 at least 揾社工或者 at least 社工應該好少咯，我諗係 less than 0.1咯。
係 less than 10%。咁但係個 pool 咧，可能講緊係有1000人嘅 pool 嚟。咁你諗下，當大家原來我有70人都覺得自己需要被幫助，但係只係得less than 10% 咧係會 seek help 嘅時候咧，其實就即係好多時我哋啲 social service 存在嘅一個意義咧，就係即係希望可以 reach out 到更加多有需要嘅 clientele 咧，我哋就可以去即係提供服務咁樣。係啦，2026年啦，你出咗3首歌，咁啊，你離開以後啦 ，Not Your Fault 同照顧者，咁我自己咧嘅 interpretation for 呢3個，我覺得佢好似係一個 go back in time 嘅一個 sequence，我自己嘅 interpretation 係啦，我好似有少少就係你離開以後就係講你都一個人可能有或者一個關係已經 end 咗，咁咧佢前一步咧就係嗰個人少少同自己好似有少少和解，Not Your Fault, you're doing okay。第一步就可能係照顧者呢個，咁啊我就覺得係我哋有個 clinical psychologist 啦，佢就最近即係今日咧就寫咗篇關於照顧者嘅文章，佢就講咗，你又聽下佢話，因為愛你就負擔起照顧者嘅責任。咁但係咧，得你自己知道呢份責任有幾重，有幾困身，你想放手。但係咧，你過唔去良心嗰一關。你想硬撐，但係咧，你已經冇力啦。係啦，咁咧，但係我對於照顧者呢首歌，我覺得個歌詞咧係佢唔係一味而好 positive。佢中間有啲好 real 嘅情緒喺面，甚至乎講到我可能憎你。我自己係會覺得佢好似係叫大家去 embrace 呢種情緒。即係縱使你唔一定係要淨係好 positive 㗎，佢係會 negative，但係要 embrace 佢。你又會唔會覺得呢一種咁嘅 embrace 嘅過程，都係一個同自己和解嘅一個過程？我覺得係啊，因為我覺得你要同自己嘅感受，即係你要好誠實咁樣去明白自己係感受緊啲咩咯。因為好多人成日話think positive，即係又係嗰句改唔知咩，咁但係好難咯。因為咁我真係。有時譬如話你同一個人一齊，但佢點樣都係唔開心嘅，點樣都係發脾氣嘅，咁我去到某一個 point，我會好憎你咯，因為我都好辛苦啊嘛。即係我自己嘅生活入面，可能我翻工我都好辛苦，我翻到嚟可能我又俾邊個鬧，但我翻到屋企我又要俾你鬧，即係我都好辛苦。At one point 我都會好憎你，咁但係 I also love you so much。I love you so much that I want you to be better。我希望你可以好啲，我希望你可以冇事。所以其實係永遠就係嗰個掙扎係喺度嘅咯，即係嗰個掙扎先係最辛苦嘅。愛的反面就係恨啊嘛，你愛到極致嘅時候，你就硬係覺得即係點解咧？係啊，所以即係我覺得呢首歌係一首好 honest 嘅一首歌，因為佢就係話俾你聽喺呢一個 journey 入面就係咁複雜咯。個情緒就係咁樣咯，又愛又恨，你會唔開心嘅，但係你又會記得嗰個初衷，你會記得點解你會做呢樣嘢，即係就係有呢一個 roller coaster 喺呢一首歌嘅。照顧者好多時都面對呢個問題，即係明明就係好愛對方，但係就係真係太愛，就變咗做見到你咁樣，我又好嬲，唔知點樣處理。所以我覺得呢首歌最 touching 嘅位唔係佢一味去歌頌某啲嘢，而係好反映一個真實嘅現況。嗱，又反映少少真實嘅現況俾 JW 聽下。我哋機構轄下咧就有個叫聯心社，咁我哋咧其實真係一個全港嘅服務嚟嘅，咁就大概有1000個左右嘅 member 啦。咁但係都係照顧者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即係一路都係去做緊，希望佢哋即係可以有一個互助啊，團結佢哋之間嘅聯繫啊等等啊。咁所以點解即係見到有照顧者呢首歌，我就覺得一來好 touching 啦，二來又好想同阿 JW 一齊合作啦。考下你先，你估下喺我哋呢1000個會員入邊，係啦，呢1000個照顧者入邊啦，有幾多人咧係60歲以上嘅照顧者，即係以老護老嘅 concept？哇，應該都好多，一半以上，係一半以上，但係好勁啊！我哋再多啲，70%我哋有，係啦，即係其實一來有人口老化啦，係啦，咁同埋即係佢哋都唔知可以揾邊個幫手啦，咁所以都即係見到有一個照顧者服務啦，咁所以都去尋求幫助咁樣嘅。而被照顧嘅人入邊咧，其實好多有成一半嘅人咧都係 schizophrenia 同埋 psychosis 嘅，即係都可能係一啲比較 severe 啲嘅 case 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可以睇得出就係照顧者嗰個照顧壓力都真係好大，一方面又即係一啲年紀比較大啦，一方面又係一啲比較要照顧啲 severe 嘅 case 啦。咁
我想問下 JW 啊，有冇遇過一啲嘅，或者你有冇啲照顧者嘅故事咧，係都覺得印象好深刻嘅？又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因為頭先你都有提過話，身邊其實好多朋友都有面對緊類似嘅狀況。我諗有好多唔同嘅 case，但我覺得令到我感受最深刻嘅應該係一啲已婚嘅情侶咯，佢可能已經結咗婚一段時間咁樣，而可能另一半佢係有一啲mental illness 啊。最慘嘅係因為本身你好愛，即係本身佢哋兩個一齊一開始嗰陣時性格唔係咁嘅，但係可能因為一啲 mental illness 而令到對方個性格都唔同咗，變咗其實當你一開始諗住同呢一個人永遠結婚到一齊終老嘅時候，但係可能一齊咗咁多年，突然之間好似同咗一個完全唔係你一開頭嗰個人一齊，係啊，去到嗰個位咧就變咗好矛盾啊，因為你本身好愛嗰個人，完全變咗另一個人。咁但係你結婚就係一個承諾嚟㗎嘛，即係你係會 together forever， 有咩事有生老病死，點樣都會一齊㗎嘛。我覺得好多嘅可能照顧者都有諗緊棘住咗喺呢個位歌詞啦，即係共對於餐台，全程不想對望，即係有嗰種即係相對無言，大家明明好愛對方，但係就好似佢變咗另一個人，而唔知可以同你講啲咩好，又或者好驚我講一句説話觸怒咗你，係啦，嗰種感覺喺度。因為就會好似覺得每一日你就係 walking on eggshells 咁樣咯，即係每一日都要好小心咁樣行，因為你驚你講錯一樣嘢就爆發啦咁樣。咁可能有時就寧願唔講啦，即係小心啲。咁但係一個 relationship 唔應該唔講嘢㗎嘛，咁所以就好難咯。點解你首歌咁寫實咯？真係有晒嗰啲成個 picture 喺晒腦海入邊。Part 1啦，我哋就講咗好多即係 JW 喺呢首歌上面嘅一啲自己嘅睇法啦，一啲我哋對呢個歌詞或者甚至乎對呢個歌曲嘅一啲想法或者背後 concept 嘅來源咁樣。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有兩個真實嘅照顧者啦，同埋我哋嘅心理學家咧，咁就同你按住歌詞啦，我哋一齊再有啲討論嘅咁樣。好啦，咁今日呢部分嘅最後啦，會唔會2026年甚至乎下年有冇啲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計劃啊？其實自己都仲有好多歌喺手嘅，但係就諗緊可以點，因為出咗照顧者呢首歌好 heavy 啊，咁所以我就諗緊，下一首應該點樣接住咧？咁但係年尾希望可以做一啲音樂會啊、演唱會咁樣嘅嘢咯，咁再睇咯，係咯，一路 plan 緊咁樣。好期待！Thank you。第一 part，thank you，敬請期待第二 part。好。